今日我哋嚟睇一下點樣切一個蝴蝶雞，因為我要做香煎童子雞。蝴蝶雞即係將一個雞擺成蝴蝶嘅形狀，咁樣煎起上嚟比較方便，賣相都靚啦。我會用刀嚟切雞，洗乾淨之後，先將雞尾切走，喺雞胸落刀，順住呢個位手起刀落。雞翼尖你可以保留，不過我唔要啦，切走佢。雞翼呢一度亦都要落一刀，咁樣就可以將雞翼反轉放平。雞髀嗰度有個地方谷起嚟，咁樣咬佢一下，會感覺到啪一聲，雞髀交界嘅嗰個臼就會斷咗，就可以放平啦。然後雞髀肉各一刀，等佢更加入味，容易熟，咁樣就搞掂晒啦。似唔似一隻大蝴蝶呢？將調味料搽喺雞嘅內腔，咁樣更加入味。